你着翻件保暖衫啦。講，影低晒啲嘢，我擺落 YouTube 啊話，影翻啲聖誕嘢先啦，影翻下面條 banner 先。啤咩啦？下面啊 Merry Christmas 啦，點知你聖誕節啫？哇！咪影裙底冇事。好啊，呢個着裙啊今日。拉晒影裙底啊！嗱，裙底下面就係咁嘅污糟邋遢。即刻走啊！邊唔驚你啊？你啊，你都着裙喎。我唔係裙底褲嚟嘅。好啊，少少啦。幫手塞多啲啊！喂，兩位老闆講翻少少嘢啦，喂。嚇？依家諗住捐幾多啊？都係講咁敏感嘅嘢啊！不如同阿咩講啊？搞掂啦，諗住捐幾多啊？咁樣。邊個買㗎你㗎？係靚唔靚啊？幾好喎！係咪 OK 啊？係啊，呢個我理嘅呢個。影低晒啲同事先。電話嚟㗎。呢個係電話嚟㗎啦。咁靚嘅。有咩講啊？送俾我哋就好啦，呢個我哋收咗。好啊，問下耶穌哥先要。問下耶穌俾唔俾？哇！食完一件又一件啊你啊！嗱，好明顯係一啖啖，唔係一件件。你自己覺得㗎啦。呢間公司係最差得嘅女士就係你啊！成日食。我都俾啲打。成日食嘢嗰個啊？未停過嗰個。我影係啊！我幫你影啦。你就攞啲裝翻去。哇！呢個嘢傻啊！呢個嘢。你後面背嗰啲句啦。嗰啲歌幾好聽喎。你可以唱有歌譜啊。音樂之星嗰啲咧，咪成日開唱。我第一件事戒煙啦，有啲事嚟咩？喂，耶穌食得煙嘅係嘛？食得㗎。唔食得煙嘅咩？喂，我想問下，信耶穌唔食得煙嘅咩？喂？食得㗎。係咩？打得麻雀唔食得煙。個定義係神嘅殿，我哋唔可以破壞，即係話我哋珍惜自己健康，所以先至唔食煙。放屁咩話？因為以前都冇煙嘅，點會話講呢句咧？你黐線！以前食大麻呢啲，早期啲人啫。要唱普世歡騰，點唱㗎？玩嘢當我傻咩？好 ，Sammy，點唱㗎？嗰啲咩耶和華啲係咪？有啲歌係咩耶和華啊嘛。阿仔好影住啦，食嘢啦。係邊個搞事而家影低佢先？佢諗住擺喺 YouTube 度。多謝晒有個。我得你一個呀你嚇？全部得留呢一個喺度啊！你成日蝦你真係慘啊你！唔使。佢成日俾人蝦啊真係。孤零零啊！你睇你個樣。喂，嗰陣時我哋參加人哋嗰啲。你安聖誕快樂哦！祝你安聖誕快樂。唔渣啲啊呢啲。哇！呢個嘢。好啊！我俾一首兒童就你唱，你唱咩唱？我的禮物有兒童就嘅有。哇！你而家咪算播種啊？喺度搞陣你咧我邊有播種啊？我做得到我啫，做唔到就唔係㗎啦，耶！阿苗你咩堂？中我種嚟喂！你咩堂啊？我清方堂主咁樣。保信堂啦，幾多信一個？唔係啊，肯定有個堂㗎，唔知咩多方明㗎。又喺街擺住佢啊！就為你鯉魚門堂得唔得？呢啲有㗎。覺得好味嘅你都買。嗱，呢兩支你啊，都係好年都冇。喂，多唔多女教友啊？喂？一定多過你㗎啦。嚇？喂，有冇嘢先？有老婆㗎，咁啊，你幫你個仔運定啊？嗱，跟住都係緊得。我喺後面影翻你有老婆。唔緊要，你會風流嘛？唉，我你啊，企喺後面都已經遮住咗啦，佢冇轉身。係啊，轉身影咗影咗。係啊，係啊，我張傳單。哇！喺佢呢度 sell 下機票都好喎，喂，幾多錢？係咪你買超市嚟啊？嗰啲教友幫人買下飛啦。你去望嚟翻啊！要起身唱歌啊！屌我去過一次啊！加音，要點蠟燭㗎？要點蠟燭㗎？可唔可以？可唔可以煲蠟啊？唔可以，你都唔係神嘅殿啊嘛！神嘅殿都身體健康嘛，身體健康你嘅身體健康就唔
可以。咩叫電啊？神電個電定咩電啊？你講。呢就話你。你知㗎啦，你試下啦。係啊，你去。我知道好煩嗰啲，佢成日咧。你唔好講煩，唔可以講話你講嚟先。我去過啦啲。你有冇試明朝起身就係識唱歌喎。係。喂，係咪嗰啲喂？邊個信嘅舉手咁啊？哦，有一個啦。新唱歌㗎。你有一個啦，有一個。喂，生意興隆啊 ！Morning Star 嚟攞飛。喂，好影住你。影住，Morning Star攞飛啊！你咪最早啊，你呢個。我幫你攞條圍住個分啊，幫你。呢個俾啊。我啲勤奮上進。預咗你聖誕節，你要扭翻條嘢噶嘛，擺喺台面。唔要攞咁呢次聖誕節，你應該自己翻啦。我啲犀利喎，可以影咁耐都得喎，唔怕。應該自己先啦。好啊。你 YouTube 咧都可以咁樣樣，即係擺上去。喂，講翻兩個説話，因為擺上 YouTube 呢個寶信嘅呢個 Christmas party。我講錯啲，唔好講咁樣。哇，好一個，你覺得大鑊 Peggy 偷嘢食。哇！我食咗好多嘢啦已經。都還自己搞嘛？係啊。係啊。跟住訂晒入邊。咁冰沙落汁食佢自己影啊！自己搞嘛又。自己搞。喂，至於我過唔過嚟都佢自己搞啊嘛。點佢到時播翻出嚟冇你㗎？係啊，我幫你。影晒你啲醜態出嚟先。唔好搞啊！唔好搞啊 ！Ivy 鬧你。講嘢，一集錄唔到，咩唔好搞，咩唔好搞。唔好搞嘢。你話攞咗幾句係嘛？咁生唔好搞喎。俾個老婆聽好睇啊！留翻俾個老婆聽。喂，邊個仲有得錄佢個？都係咁。你影啲醜態先。靚啲啊！你咁先至聖誕節啊嘛。影嗰啲撩牙嗰啲啊！哇，坐低晒喂，點搞？智慧安全，你睇下搞到嗰個坐晒自己位啦！你睇下。幾時開禮物啊？等埋新年翻嚟啊！你有冇想知禮物有乜嘢咧？我都冇攞嗰次。有㗎，你今年都有用㗎。買包煙啊嘛。係啊，你唔知攞到乜嘢？一陣你咪知咯。通常我可能睇而家落咗 California 度啦，每年。我收到講咩啊？而家邊個話開咩得㗎？啦，抽嗰啲公仔啊，琴日見到。衫啊好有用㗎，嗰個邊啲涼夫嗰啲啊，抽到抌都抌唔切啦。唔會交換。今年你有啲神秘禮物。你有冇洗潔精啊？好。我好似買咗包唔慘喎。咁大鑊？有一點抽手潔精俾晒老婆。會唔會一條煙？我哋又要手潔抽啊！一條煙有冇啊？嗰個 budget 好似唔夠喎。最好呢一條煙係咪先？抽條煙歐我 budget 啦。咩啊？鮮唔歐我 budget 㗎？你有冇水貨先得喎？買條絲嚟抽。係咯。你嗌又食嘢啦！哇！你係咪病啊？如果病咁梗係要開胃啲啊！調理下咩大佬啊？咪咯，做咩個個停晒嘅嘢嘅？搞碎得佢啦！我想驚佢啦，我坐低晒啦，搞啲乜咁多啊？唔影啦！